梁國雄議員，主席，咩嘅權利最大咧？就兒童嘅權利梗係最大，因為佢哋係即係冇得選擇噶嘛。所以你立法嘅時候，梗係從兒童嘅角度啦。我明嘅，但係呢個假設就係錯咗嘅，就係話應該係一個正常嘅家庭底下咧，兒童先至係最好。我覺得你係錯嘅呢個方法，應該係即係幫助兒童離開一個支離破碎嘅家庭。嗱，如果你話立法話咧係共同嘅責任咧，即係變咗一個法定嘅責任啦。即使佢係冇刑責都好，呢個係真係錯。因為家庭作為一個核心家庭呢個制度嚟講咧，喺而家現代人類文明咧越嚟越破裂㗎啦。你要挽救一個破裂嘅制度，將嗰啲受害者兒童啦、婦女啦，即係按排序啦。因為你如果講話即係肢體衝突，梗係男人着數啲，唔使講。而男人喺呢個社會裏邊仍然都係優越過女性嘅，一般嚟講，即係就業啊各樣嘢。咁所以你冇可能咧，就係話咧，因為你哋有個觀念就係始終都有家庭好而做呢個立法，我覺得完全係錯。你應該係保障兒童同埋婦女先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先搞掂咗呢樣嘢，你就唔好強求人哋，即係已經分開咗又要講和。老實講，我自己都有一個例，我都係破碎家庭。我媽媽咧就唔係因為有你哋有法例，因為佢咧覺得咧，如果揾翻我以前嘅老豆，咁佢俾翻啲錢養我咧，我會好啲，佢咪揾佢啦。後尾都搞唔掂㗎，攞完錢之後又鬧過。咁所以你係冇意思嘅咁樣做，我覺得成個立法嘅精神係錯咗。即係到底你哋立法嗰個宗旨就係咪話，始終係一個過時嘅觀念，就係有一個家庭先至會有一個健康同埋歡樂嘅童年咧。如果好嘅家庭梗係啦，壞嘅家庭係地獄嚟㗎嘛。啱啱離開個地獄，你又叫佢翻去，即係話大佬啊，唔好搞啲嘢啦。你不如做好啲探視權就係探視權，呢個贍養費、人費，你兩方面做得好已經得㗎啦。要探嗰個探到，你做嘅你好似探監咁啫嘛，整個地方俾佢探啫嘛，係咪？贍養費攞到，探視探到就得㗎啦。喺呢方面雙方都做到嘅先至再講嘢，而家兩個都做唔到啊嘛。如果唔俾贍養費，可唔可以探視咧？或者個女方或者男方覺得唔俾人探視，得唔得嘅咧？你安排到呢樣嘢已經解決咗一半啦，係咪？嗰個兒童已經唔會受苦啦。你而家就唔係，即係陳義過高啊！有時即係揾同個局長傾真係好慘，叫你做啲嘢你又唔做，叫你唔好做嘅嘢你又做。大鑊，搞唔掂。我而家同你講，你安排到贍養費同埋呢個探視權，已經係功德無量。OK， 好，時間夠啦。今日咧就問題問晒啦，咁你就局長想答何俊仁長毛舉手，盡快答。何俊仁舉手啊，主席。簡單，主席，我首先主席何俊仁舉手。我想劃線，最後一個何俊仁話，不如而家答埋長毛先好嘛？因為唔係，我就係想回應嘅長毛講少少嘢啫，正話嗰度嚇。你想兩個之後就係。OK， 唔緊要。我想第一樣咁樣啊。先啦，因為由於個時間已經好短，下個 part 食緊時間㗎啦，所以我呢就何俊仁係最後一個嘅。OK，我想咁樣有正話，我諗阿長毛度佢講啲現實問題，我了解，不過我諗個概念上高係可能有少少混淆。佢唔係想重整翻個家庭，呢個唔係咁嘅意思，已經散咗啦嘛個婚姻。但係問題就係唔好因為個婚姻散咗，而使到個細路仔一定要是但跟一個，是但跟一個意思就係話一個會唔係，即係佢一定一個贏晒。第二個咧就好似要斷晒，佢係完全好似冇晒責任咁樣。咁點解唔係講？其實有啲嘢咧係，就算父母親係即係夫婦之間係冇晒感情都好，但係大家對個細路仔咧都可以應該係有啲共同嘅責任。喺某啲情況之下係咁解啫嘛。其實即係唔好使到個細路仔咧，就係因為個婚姻破裂咗，只能夠係得翻單親。而第二個完全係冇晒責任，其實係咁解啫嘛。咁但係呢個我承認做起上嘅時候係會有出現咗啲問題咧，係使到正話長毛所講嗰啲情況出現嘅。咁所以嗰啲配套咪重要咯。依家我想講多點咧，其實依家啲法庭咧，你個法例未改到咧，已經做緊 joint custody 啦。但係呢個就用舊嘅觀念去做，就係話俾大家都要睇，都要坐低傾喎。有啲嘢，譬如到細路仔，尤其是有殘障嘅細路仔，你點照顧佢？
讀書點樣，俾唔俾佢留學出外邊咁樣，咁佢就覺得唔係一邊你定晒咯咁樣，即係嗰類咁嘅嘢。咁我覺得係啱，即係我覺得大方向係啱嘅。不過你唔做好正話嗰啲配套咧，就會有危險，即係使我哋關注啦。OK 好，秘書長，同我講一局長先，秘書長補充。我想多謝阿何議員好清楚分析，但係我再重申一點咧，就係以兒童嘅最佳利益為依歸個主導思想。而家嗰套制度咧係講緊權利嘅，而我哋將來就講緊責任嘅，呢兩件事個觀念係改變咗，但係一定係以兒童利益為依歸。阿常秘可以。好，秘書長。其實何議員都要解釋咗啦，我哋真係唔係想重整個家庭，我哋係想個兒童咧係佢嘅最佳利益係得到保障。其實喺法改會嘅報告裏面咧，佢係有一個部分咧專係講兒童嘅意見係受尊重嘅。佢唔係淨係佢個願望受尊重，佢係意見係受尊重。另外咧就何議員都有講到咧，就係joint custody 嘅問題。其實法官咧對於個 joint custody 嘅同埋審而家啲案嘅時候咧，佢都有好大嘅意見。頭先我喺文件裏面都有交代，法官亦都咧覺得咧，如果能夠清晰地有一啲系統咧，去知道究竟咩情況下點樣處理呢啲問題，等嗰個父母雙方咧都繼續喺離婚之後或者分開之後咧，對個細路仔有適當嘅照顧咧係好嘅。另外咧，我都想再重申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嘅建議就係希望咧，我哋明白晒所有啲關注嘅。我哋希望唔係話而家就今日要立法，我哋希望咧係詳細制定咗立法嘅建議。同埋一啲實施嘅措施之後，再拎翻出嚟同大家傾，睇下大家尤其是係啲關注嘅婦女係咪覺得咁嘅措施咧，其實係對佢嗰個關注咧都已經係即係處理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先開展立法嘅工作。所以其他即係所有嘅關注，我哋係明白嘅。所以我哋希望通過一啲建議俾佢睇咗先，然後先至將嗰個法例拎上嚟立法會。